我都不知道。今日拍呢首歌，純粹係諗起，咦，即係有啲人咧係，即係其實我唔肯定，因為我細個咧，啲女同學成日都聊我玩呢首歌，咁我覺得咦，呢首歌其實有啲嘢嘅，可以係點解咧？因為可以分開四個手彈嘅，即係如果你係唔識彈琴嘅話，大家兩個都唔識彈琴，想夾呢首歌咧，可以好好玩。OK， 咁我一 part。一拍咁樣講，先講左手先。左手咧就比叻啲喎，個玩玩咗個 C A minor F G C C E G C C E G 到哆咪嗦，到哆咪嗦，拍子你要死記啦，到哆咪嗦八八八八八八八就好窒機，跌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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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個跳音嘅 ，OK 三連音頭尾，然後 A minor A A C E。然后 F F， OK F A C 即系哆咪嗦啦 ，G 哆咪嗦，咁当然你唔使见到我咁惨啊，用一只手玩晒两只手玩，咁即系你右手系做哆咪嗦得啦，然后 A minor F。這個就是左手的玩法，你不斷地重複 ，OK， 咁跟住你就可能溝緊隔離嗰個啦，咁就可以好簡單咯喎，咁啊教佢玩個單音啦，佢就係開頭係 C 音先，哆咪，哆哆滴滴哆咪咪瑞哆咪咪 ，OK。慘，兩隻手玩到嗰啲唔使溝女啦，做曬啦已經咁樣先。咁繼續，右手就咁啊，哆哆哆哆，哆瑞咪瑞哆咪咪，咪發嗦發咪嗦哆，拉嗦發咪瑞哆。咁你發覺喂可能你唔熟呢首歌，咁你就唯有可能重複聽我彈多幾次咁樣去記啦。咁我想應該很多人都聽過啩，我真的不知道現在看片的你是聽過沒有，但其實很多時候以前都會有人這樣玩，很多時候你可以很流行兩手這樣去做，我寫一個旋律給你看，你可以照跟數目字這樣彈，即是一一，然後一二三，二一三三，然後三四五四三五一，然後六五四三二一，OK， 你可以咁樣去寫記，咁聽下呢首歌，呢個我覺得都幾好玩嘅玩法。如果你話喂唔係喎呢啲咁嘅 tip 嘢，我從來都唔溝女同唔溝仔嘅，單手玩曬得唔得？你可以挑戰下，我覺得都幾麻煩，因為你的手攬得好大，你就要用一一三五咁樣玩，咁你可以玩熟先。練 power column 啊，即係練啲咩啊？練 broken column。望住，我就插咗腳。咁呢個就係可以俾你試下，哎呀，踢咗啲四手亂彈嘅嘢啦。OK， 一個就。祝大家早日找到個伴侶，輕輕鬆鬆玩這首歌。喜歡的話可以訂閱頻道，在 Facebook 都可以記住我的網頁，有很多很詳細的教學，分類都看到了。拜拜。